One Day One Questions 嘅 Day 19啊，咁啊繼續努力追翻啲進度咯。咁就呢條咧就係一條長題目啦。binomial 長題目咧，即係齋 binomial 咧就比較少啲嘅。我就見到就2016年就有一條啦，咁所以就講下啦，同嗰條 Canota 都有少少似嘅。不過就簡單啲啦，佢都冇撈到啲sampling 嘅概念嘅。咁呢度純粹咧就係講緊 Tom 佢就搭巴士啦，咁就去到個 bus stop 咧就係7:10，咁就有兩架車啦，一架就喺7:20到啦，一架就喺7:30到。咁啊 Tom 咧佢每一次上到巴士嘅機會率係90% 啦，咁可能有時候就架車就滿晒啦。咁如果佢可以搭到7:4個班巴士咧，咁個 probability 咧去 to be late 咧就係得0.1嘅啫。咁你慢慢都可以用一用個 tree diagram 去幫你理解一下啦。喺7:4搭到就0.9機會率，0.1就搭唔到啦。咁如果佢搭到嘅話咧，佢遲到嘅機會率咧就係0.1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如果佢搭7:30嗰班咧，咁佢就0.4嘅機會率遲到嘅。咁佢搭7:30嗰班個前設就係佢搭唔到7:4嗰班啦。咁都係分別係90% 同埋10% 搭到7:30嗰班。如果佢搭到7:30嗰班咧，佢遲到嘅機會率咧就係0.4。跟住咧就如果佢 miss 晒兩班車，佢就實遲啦，就一定遲。好啦，咁跟住咧佢就問咧就A part 就係問咧 Tom take bus on or before 7:30 on a certain day。咁上到車喺7:30之前上到車咧，就得兩個可能性嘅啫。咁一係就係呢條 path 啦，一係就係呢條 path 啦。咁所以呢個 require 嘅 probability 就係0.9啦，跟住就加另外呢個 case 就係先答唔到，然之後答到。好，呢個就係 A part。去到 B part 咧，佢就問就係佢會遲到嘅機會率。遲到咧就第一個就係搭7:4個班都遲啦。第二咧就係佢搭7:30嗰班，然後遲。咁最後咧就係佢搭7:30，揸唔到7:30嗰班咧，咁就一定遲啦。咁就係呢三個 case。咁所以咧，佢個機會率就係先計佢搭7:4個班遲啦，跟住7:30個班都遲，咁就係先搭唔到7:4個班，再搭到7:30個班，再有40% 遲，跟住最後咧就係兩班車都搭唔到。好 C part 就係話咧，佢喺個6日裏邊咧，佢遲2次。咁6日，咁要遲2次，其餘嗰4次就唔遲啦。咁即係喺個6日裏邊揀2日遲到。咁唔一定呢2日啦，咁就可以係呢2日又得，呢2日又得。咁所以就係6C2啦。咁然後遲嘅機會率頭先計咗就係0.136，唔遲嘅咧就係1減0.136，咁唔遲4次。咁就會計到呢個數。
好啦，跟住咧就 D part 啦。D part 咧佢就有3 part 嘅。咁首先佢有個 scenario 咧，就係佢有7個人啦，包埋 Tom， 即係 Tom 再加另外6個人啦。咁然後就搭 lift、等 lift、搭 lift。跟住如果 Tom 係遲到嘅話咧，佢就要去 second floor，otherwise 咧佢就要去 third floor 嘅。咁所以個情況就係佢 late 就去 second floor， 唔 late 咧就係 third floor。跟住就佢話機會率 for each of the other 6 persons to go to the second and the third floor 係0.7同埋0.3。咁其餘嗰7個人其餘嗰6個人 second floor 就係0.7啦 ，third floor 就係0.3。咁然後就係啦，咁有個空 lift 嚟啦，咁嗰7個人就入晒個 lift 度，就冇其他人㗎啦。咁然後佢就問咧，就係7個人都去同一個 floor， 咁就唔係一齊去晒2樓，就係一齊去晒3樓㗎啦。咁一齊去晒2樓就係第一行嗰個情況啦。咁啊，一齊去晒3樓就係第二行嗰個情況啦。咁先講晒去晒2樓先啦，去晒2樓咁即係首先阿 Tom 要遲到就係0.136。咁然後咧6個人都要去晒2樓咧，咁就係逐個嚟啦，就0.7，跟住乘足6次方。咁然後咧去到唔遲，即係全部都去3樓，就首先阿 Tom 要唔遲到啦。1減0.136，然後就嗰6個人全部都去3樓，就係0.3嘅6次方。咁跟住就會加埋佢，然後就會計到答案啦。咁跟住就到 D2咧就係問 exactly 3個人咧係去3樓，咁3個人去3樓或者係有4個人就去2樓啦。咁咧同埋都要理解一樣嘢咧，就係你3個人去3樓咧，就有2個情況嘅。第一就係阿 Tom 咧，佢要唔遲先，因為唔遲咧，佢就會去3樓嘅。咁再加另外嗰2個人，就 total 就有3個人咧，就會去3樓啦。咁如果阿 Tom 係遲到嘅話咧，咁就冇阿 Tom， 因為佢去咗2樓嗰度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就要咧，淨係靠嗰 other 6 person， 其中3個人咧去3樓。潛台詞就即係另外嗰3個人就要去2樓啦。上邊嗰個 case 就係4個人去2樓啦。好，咁搞清楚個情況之後咧，就可以寫下啲式啦。咁先講咗第一行嗰個情況啦，即係如果阿 Tom 唔遲到咧就係1減0.136。咁跟住咧就係嗰6個人裏邊揀2個人咧去3樓，另外嗰4個人就去2樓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到阿 Tom 如果係遲到嘅話咧，咁就係嗰6個人揀3個人去3樓，3個人咧就去2樓。撳下機啦，咁就會出到呢個數啦。好，最後啦，
咁就係咧，given that exactly 3 persons are going to the third floor， 你可以卡呢下啲字眼啦，應該同 D 2嗰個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咧個分母就應該係 D 2嗰個答案啦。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Tom is late。咁所以個 required probability 就係咧，個分母就係、頭先 D 2嗰個答案啦，跟住咧個分子咧就係、Tom is late and then 3 people going to third floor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句嗰個意思咧 ，late Tom and 3 people going to the third floor 咧，就係頭先呢個情況啦，就係就係呢個咯。咁所以咧個 numerator 咧就係照抄翻頭先黃色 highlight 嗰堆。咁就會計到呢個數啦。OK， 咁就係啊，呢個就係 One Day One Questions 嘅Day 19。